喂，你想食胡椒蝦定茄汁蝦啊？茄汁蝦。OK，幫緊你，幫緊你。急凍虎蝦返嚟沖水解凍，千祈唔好擺室溫或者擺喺雪櫃上格解凍，因為啲肉會霉㗎。咁佢呢個蝦尾好尖呢，會拮親口，所以我會剪走佢。之後就剪埋啲腳同埋啲鬚，個頭就可以喺眼下面呢個方向斜斜地剪落去。之後就會見到黑色呢一點蝦囊㗎啦，就挑埋佢出嚟。然後就可以開背挑埋條蝦腸。炆蝦腸嘅時候輕力啲呢，就有機會可以將個胃一次過拉埋出嚟。之後就可以擎乾水。呢個時候可以切蒜頭同埋準備個汁。茄汁2湯匙，糖同喼汁各1/2茶匙，豉油1茶匙，水大約20ml，黑胡椒。鍾意食酸啲都可以加啲白醋，之後攪勻佢，再揾廚房紙索乾啲水，之後撲一撲啲生粉，油夠熱就可以落蝦，keep 住中火煎蝦。如果用細火，啲肉就好容易霉㗎啦。煎到兩邊都金黃色就可以加啲蒜頭落去，之後就兜勻佢，等到蒜頭有香味釋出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啲汁落去啦。之後又係兜下啲汁。兜到佢一個你鍾意嘅結度，咁就得㗎啦。仲未摸熟隻不鏽鋼鑊啊，所以有啲燶。相信你哋會煮得好過我㗎。